姐祝我跑跑人生2025年，因為家姐嘅生日，所以第一次去日本咋我。超出我想象，原來日本而家係咁多旅客㗎，因為家姐生日，所以想俾驚喜佢。然後呢個朋友係廖思玲識嘅智利朋友，佢揸法子超靚。第一次嚟呢度啊！嘅機場，全橙色嘅機場，個機場都幾層樓嘅，雖然睇落有少少舊。跟住姐姐實冇死，係佢連卡都幫我準備埋啦。我哋搭一個站，跟住去歐靚。呢度都幾亂，如果俾我自己應該都幾大鑊。要增值先，姐姐話增值咗之後買嘢可以用，都唔使找咁多錢。有錢人，可靠，幫我增值佢。哇，都有2000蚊啦！耶！上咗車，坐一個站。肚餓，買盒嘢飲先。咩啊？所以你話唔食仲要買帶過嚟。我哋行個圈啦。鋪天花啊！哇，好多便當。哦，飯團啊！正喎，好好食咁喎。做咩啊？賣廣告啊？哇，雞胸啊！見到有啲驚。可以食啲其他嘢嘛，姐姐？唔得啊！唔食得炸雞串。哈哈，我哋嘅第一餐就係食飯。因為病，所以要飲維他命 C 試下先。OK。OK， 好味。姐姐話一定要飲嘅牛奶。點解呢隻味好似飲過嘅？係好稀嘅呢咯。唔係，真係好飲。佢係好飲嘅，但係我覺得我中意飲廖思玲嗰啲好濃嗰啲咯。哦，濃到要熱嗰啲。係啊，濃到有層脂肪啲。就喺呢個站度行出嚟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要去歐力啦。呢度仲有得 EO 添嘅。歐力呢度。幾好天！要經過呢個商場先可以去歐力。一見到扭蛋機，姐姐即刻好開心，衝咗去，唔知去咗邊度啦。我哋嚟揾下佢喺邊咧？唔知佢扭啲咩咧？啊！喺度，有啲咩咧？已經扭咗啦。木偶啊，我想扭呢個。啊，咁嘅樣。扭。再睇下其他啦。唱咗幾多？佢哋嘅 food court 好 friendly 啊，我覺得。有小朋友坐嘅位。哇！好大嘅歐力啊！2層，仲有2邊嘅。我哋嚟食下威爾 burger， 好得意啊！而家俾錢就擺入去咯。咁找錢咧？哦，呢度找錢。即係到你已經買2對鞋咧，一樣嘅。呢對係我嘅跑鞋，跟住咧佢咧係第2對顏色。我哋食嘢啦，仲會行街。拜拜，食burger。有個自助區啊，自己落糖啊、胡椒啊、落水啊、茄汁啊、masa 嗰啲嘅，跟住佢就會咁樣出餐，跟住自己攞。我啱同家姐講，如果呢邊係海就正，點知原來呢邊係真係海嚟㗎，好正喎！睇下先，哇，舒服咁，如果有得坐喺度又好。好貼心啊！叫人哋去影日落啊！
不容易地終於入咗嚟，呼呼，正常咯呢度，有洗衣機咯。因為我哋頭先聯絡咗好耐，等咗半個幾鐘冇人覆，又話一早同我哋講個 check in， 跟住冇喎。好彩最尾都嚟到，正常嘅呢個住宿。雪櫃，嘟嘟，沖涼又浴缸機，見翻佢諗翻起廖先人架車，帶佢翻屋食真係好正。行緊去食嘢，呢條街好旺喎。有好多係陪酒嘅女仔企喺條街度，跟住嗌掛，我呢做外國人生意，就係佢哋啦，攞住個牌就係陪酒會。有 live 啊！勁多人喺呢度影相，多人啦！我哋食壽司啦，睇下呢條我識用筷子啊！呢條好得意喎，原來擺入去嘅大香梨。What？ 嚇 ？Why you know that? You saw this before? 嚇？我哋擺完啲碟咧，跟住玩個遊戲咧，跟住我哋攞咗個禮物。好講，喂，開日，what is it？咩嚟嘅咧？呢個朋友係智利朋友，佢咁啱喺廖思玲過嚟日本睇比賽，所以我哋可以見面，仲一齊俾驚喜家姐。It's not。話說呢度住宿淨係得一條 key， 然後我同朋友出去食飯，家姐又自己出去食飯，所以咧我一定要叫佢落嚟幫我開門啦，因為我要俾驚喜佢啊嘛。但係佢等咗好耐都未落嚟。I started. Already? Yes, it's ready. So far. I'm ready to shine. 當我而家剪片嘅時候，先聽到朋友講話佢好怕醜，因為我先諗翻起係喎，家姐同埋朋友佢哋都比較內向，好嗌，我咧就好外向嘅人，所以我完全唔怕，然後好開心咁準備驚喜俾家姐。但係佢哋兩個見到咧，原來好尷尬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哇！喂，喂，姐姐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你係咪去醫院啦？而家諗翻起都仲係好開心，可以俾到啲驚喜家姐，因為唔知再下一年會唔會仲有咁嘅機會俾到驚喜佢。Good morning， 生日快樂，欣姐姐。佢喺我面住死啲死，冇事啊！我哋去食海鮮啊，係咪？刺身，正呢條街正常咯。夜晚行翻嚟係有啲黑嘅，自己行係有啲驚嘅。咩啊？好驚過呢條友，好驚喎！好似我 friend 同我一齊翻嚟嘅。跟住我哋而家去食嘢，晏晝去玩貓苗車車，正。睇個樣好好食。我哋試下要 7嘅咖啡，自己買杯冰。佢杯冰咧上面已經寫明咧係咩嚟嘅。跟住咧。佢話試下攞呢個維他命 C 倒落去咯。try 幾有趣，真係好冇飲。幾好飲㗎喎，原來都唔使買其他啦咁。舊舊地好多嗰啲舊天線，睇好似以前睇日劇咁。我哋嚟咗個叫好似係木津市場，好多人喎，只要賣水果，前面好似係海鮮咯，不過。哇！你開始準備食海鮮啦！哇！突然間見到勁大條魚啊，但係佢已經開完啦。好肥喎！食早餐嘅，
正正海膽蠔，呢個叫咩啊？鮮貝。哈哈，開始啦！我哋食早餐啦，我哋食海鮮啊！哇，好大嚿！食咩先？一嚟食到咁快。再試下咯，乜都唔掂，冇乜味，係真嘅。好，我買下先。有，食啊！黃多，加油口，因為你啲皮少咧，可唔可以拎起先？幾好啊！加埋海膽飯埋落去，好得幾㗎？我哋一齊食好啦！好肥，跟住但味道都好嘅，但呢個好啲。呢個好肉，呢個啲。哇！家姐話呢個淨係香港40蚊，跟住我超大件，我哋行超市，靚靚，好吸引喎！哇，勁大到檸檬，好靚喎啲提子，哈哈 TV 啊 TV 啊！哇！我入咗嚟間供賣餐廳用嘅超市，呢係意粉嚟㗎，勁大包啊！大包意粉，超大包，跟住買咗蕎麥麵，而家去買抹茶，勁正啊！好大間呢間嘢，呢個就係我哋啱啱企喺呢度食嘢，跟住行完超市買咗咖啡飲，邊大間超市就係呢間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欣姐姐 Happy birthday to you. 入咗嚟，佢哋麵包鋪好似好吸引咁。買咗麵包啊，好吸引咁啊！仲有蛋糕啦，講嘅呢粒咧每個人都有仔，就係呢一間。佢仲有得嘈㗎。北海道蛋糕啊，好似好味。跟住呢個係有提子嘅 spoon， 呢粒應該係麻薯糕啩。好靚喎！呢個車站，仲有好多凳俾人坐，有幾好喎！行出去咯，終於超級多人喺呢度。好得意啊呢個！仲有幾架，呢架都正喎。我哋嚟玩車車咯，車車喺邊？ready 啦，嚟玩咧，勁得意啊！阿 Mario 啊，我哋陣間，我係士的仔嘅三眼仔，仲有好多嘢揀嘅，有呢個咩啊 ？Minion 啊 ，Minion 都幾靚嘅。我哋後面仲有㗎，前面，好喐啊！無論啦，都幫我哋3架車，因為其他車好似有啲問題，唔知去咗邊度，跟住導遊帶翻去睇下佢。呢個絕對係我超級推介嘅一個活動，超好玩，變咗真實版嘅 Mario， 好正㗎！路上勁多人當咗我哋好似玩具咁，不停影我哋相，好得意。好多嘢㗎，全部都係牛骨，唔係有雞嘅。
摩天輪㗎喎。我哋而家要去行 Donkey， 跟住呢條河會有啲船經過。Donkey 隔離都幾靚㗎喎，原來。好搞笑喎！明明我哋喺企右邊啊嘛，跟住呢個電梯企左邊喎。跟住阿姨話咧，東京嘅人咧係會企左邊，跟住大阪嘅人會企右邊喎。咁我哋跟大隊，所以我哋都係企左邊。耶！跑啦！喺度跑步啊！大阪城，加油！行啦！繼續跑！跑咗出嚟啦！跑兩個圈，跟住翻落去。我哋嚟食定食啦！我要咗個魚同埋生姜。杯仔少多菜，少鹽多，食多少食多，少鹽多，少鹽多，少絲少多麵，少青多，少咖啡，自己攞個杯，跟住個幾個葱，跟住佢咧就諗住買 smoothie， 嗰啲咩就 green latte mango strawberry banana， 呢個吸引喎 berry yogurt， 應該就係咁，好似幾靚。我想飲 coffee 多啲。見咗，跟住開咗佢，俾佢。OK， 啊，成個杯唔食咗佢。加乜水先？嗨，我哋喺屋企沖完涼，快叉咗我嘅10分鐘，就出嚟行街啦，飲果啤，跟住嚟呢條街。佢頭先啲人咧喺度影相，佢終於落閘啦！都係攞一半嘅喎，係可以行埋去同佢哋影相咯。明明佢哋好似喺度練習緊。我哋嚟食章魚燒，好食㗎！開啊佢！今次係回轉壽司，但好似係咪好多咁？早晨啦，最後一日啦，我哋嚟行下超市洋，跟住就準備去行街見翻個啦。好大間嘅伊洋，試下食咯，陳嘅雞雞，佢有埋牙籤俾嘅，好方便。耶！我嘅2025拍拍人生，多謝家姐邀請我今次去日本旅行，一齊慶祝佢嘅生日，令到我踏出咗第一步，又令到我了解多咗自己。你唔踏出呢一步，又點會知道自己到底想要啲咩呢？繼同家姐兩個人單獨去旅行已經係好多年前一齊去希臘，好似都係佢嘅生日。唔知再會有幾多次咁樣單獨旅行，但係無論如何都唔緊要啦，珍惜每一次就夠啦。